咁話說 iOS 26已經出咗一段時間啦，一段時間嘅意思係1個星期左右咁樣啦。我都已經 download 咗喺我部 iPhone 同埋部 iPad 上面㗎啦。咁所以我都想分享一下一啲我用咗嘅呢一段時間仔啦，我自己一啲最中意同埋最期待嘅一啲功能嘅。我之前其實喺其他機嗰度 download 過 beta 去試用咁樣啦。咁但係我就冇完全花太多時間喺個體驗入邊咯。第一個重中之重，亦都係成個所有 OS 嘅最中心嘅嗰樣嘢，就係 Liquid Glass 啦。其實我一直都講咗好多關於呢個功能佢所帶俾我哋嘅嘢啦。咁但係我冇真係完完全全將呢樣嘢融入喺個生活入邊。而我覺得一個比較大嘅更新就係喺呢個相機 app 入邊啦。咁呢個就係佢重新設計嘅界面嚟嘅。暫時嚟講，相比於以前嗰個，其實我或者可能相對中意以前嗰個少少。譬如而家得2個模式啦，直接顯示出嚟，即係影相同埋錄影。假設我要去即係揭去人像啊，我要影呢個電影模式啊、慢動作啊嗰啲，我都要真係咁樣揭佢先至會顯示出嚟咯。嗱，無可否認嘅就係其實咁樣咧，即係呢個設計咧，感覺上好似係簡潔啲嘅，即係我會話以前嗰個可能功能性會強咗少少啦。而老實講，我諗翻嘅話，我大部分用嘅相機功能都係影相同埋錄影，對我嚟講我都係夠用嘅。咁但係當然啦，假設你 set 更加多嘅嘢，即係譬如你想校 format 嘅話，就係左上角啦，就係又校翻2400同埋4800，校翻 RAW 同埋普通模式。另外右上角咧就係有翻晒你閃光燈啊、Live 啊、計時器啊嗰啲。我以往慣咗可能就係咁樣向上揭啦，咁但係依家就冇嘅，即係我要撳嘅話，我要咁樣撳咯。咁我錄影我中意嘅地方就係佢依家真係俾你去選擇啦，直接即係譬如我想校 Log HDR 嘅話，我可以直接喺上面撳啦，之後唔使撳一下先轉到第2個，再撳多下先撳第3個。依家假設我想校60嘅話，就直接撳落去咯。仲有上部 app 都有 Liquid Glass 啦，基本上我撳佢一張相，咁我想好似成個界面都係更加液體化啦。咁但係整體而言，個相部 app 佢嘅 UI 係變咗啦。我記得好似舊年 iOS 18出嚟嗰陣時，大家都好唔中意佢個設計啦，因為以前咧基本上係所有嘢，即係譬如你啲相、你啲片同埋你所有嘅 folder 嗰啲，全部都 mix 埋喺同一版入邊嘅。咁不過而家就分翻類啦，即係相簿喺呢一欄度，跟住 collections 就喺翻隔離嗰一版。雖然我呢排都仲係有少少慣咗，即係假設我要去睇相簿嘅話，我直接向下啦。咁但係而家向下就冇啦，你要撳入去下一版咁樣咯。而講開相片咧，一個我呢排好中意玩嘅嘢就係睇 3D 相啦。咁 3D 相其實你唔需要去真係影一張 spatial 嘅相先做到嘅，基本上係你部相簿入邊任何嘅相，你都可以撳一個掣，就令到佢成個有 3D 嘅效果咯。咁譬如就呢一張相啦，呢張相係我喺基本上 update iOS 26之前已經影咗㗎啦。咁不過依家你可以做嘅嘢咧，就可以撳翻右上角有一個類似 spatial 嘅一個 icon 啦，撳入去咧，佢就會 detect 成張相嘅特性啦。特性意思即係佢成張相邊啲係靠我，邊啲係遠啲嘅咁樣。我自己覺得打橫啲嘅相，即係以咁樣大啲嘅 mon 去呈現，好似係震撼少少嘅。咁就係咁樣，你就會見到佢係有一種類似立體嘅效果咯。即係佢會知道上面嗰啲樹啊係喺啲樓嘅前面，咁就感覺上啲樓嘅距離同我個人係遠少少咁樣咯。又或者呢張啦，即係譬如我個人即係個主體係比較明顯啲啦，咁就感覺上好似後面個 background 喐緊，但我就仍然係動喺度咯。講開 3D 相呢個係一樣你可以喺 wallpaper 上面做嘅嘢啦，而我到依家都未 set 一個 iOS 26嘅 wallpaper 啦，所以我而家就可以試下嘅。咁我就撳加號啦，我就可以揀翻，我揀一張相先。譬如攞翻頭先呢一張啦，咁可以放大少少，跟住然之後我就可以撳翻 spatial 嘅效果，咁佢就 generate 緊個 spatial 嘅畫面啦，就係咁咯。呢個就係 wallpaper 咯，跟住你會見到個 Liquid Glass 嘅效果，即係佢係個時間，即係譬如佢4字，佢係有一種即係液體玻璃嘅效果，即係後面嘅嘢佢係會透到上嚟前面嘅。仲有一個呢排成日去玩嘅一個 update 就係 Apple Music 上面啦。咁一樣嘢咧，首先最重要嘅嘢就係當然佢 Liquid Glass 嘅效果啦，即係你會見到佢嘅搜索欄褪咗落嚟下低啦，跟住個播放音樂嗰啲嘢全部都有 Liquid Glass 嘅效果。咁不過一樣我呢排好中意玩嘅 update 咧，就係呢個嘅 Music Mix 嘅功能。呢個係 Spotify 好似呢排都有嘅 update 啦。你由一首歌轉到另一首歌之間嘅過程咧，佢係會將你首歌第一首歌嘅後半部分同埋下一首歌嘅前半部分，用一個好似一個 mixer 嘅方法去 mix 埋一齊，令到佢一首歌轉到下一首歌個過程會更加順暢咯。暫時嚟講，我試大部分嘅歌咧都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唯獨係可能有幾首純粹佢所做嘅嘢就係將下一首歌同埋前一首歌中間個停頓嘅時間縮短少少咁樣啦。咁不過有啲例子我試過係真係效果真係幾唔錯。
另外依家你播一首外語，即係譬如韓文、日文嘅歌，你開 Apple Music 歌詞，佢終於都會顯示埋每一個字佢嘅讀音同埋佢嘅直接翻譯係乜嘢咯。感覺上一早已經有嘅嘢，咁不過依家終於有咯。下一樣嘢就係 Visual Intelligence。咁依家我就可以去影一張 screenshot 啦，即係譬如我上網揾一樣嘢示範俾大家睇，即係譬如我影呢一版 screenshot 啦，依家咧佢就會有呢個全新嘅界面啦。咁我而家 cap 咗圖啦，一樣嘢你可以做嘅嘢咧就係假設你影嘅嘢係有字嘅話，你可以用 Live Text 去直接選擇啦。即係譬如我想去 copy and paste 呢段文字，我可以撳 copy 啦。咁我想呢個係好似之前一早已經有嘅嘢，但好似後尾又好似拎走咗。咁不過依家又有翻啦。咁但係 Visual Intelligence 嗰方面咧，即係我可以做嘅嘢就係假設我想圈呢一部分啦，咁佢就會用翻 Apple Intelligence 去 detect 翻呢個係啲乜嘢，咁佢就可以用 Google 揾翻啦。咁而 Google 就同我講呢個係 iPhone 17 Pro Max 咯。咁冇錯，佢的而且確係另一個 update， 佢唔真係算叫一個 iOS 嘅 update 啦，佢算係我諗接近 WatchOS 啦。咁假設你會戴 Apple Watch 瞓覺嘅話，呢個係一個 Apple Watch Series 11，佢一個新嘅功能啦。雖然呢個新嘅功能，佢亦都會帶去以前嘅 Apple Watch。當你瞓覺嗰陣時咧，佢除咗會偵測到你睡眠，即係你譬如你每一個階段維持咗幾耐之外咧，佢依家亦都會俾一個分你嘅，即係就俾一個整體睡眠嘅指數去評價你瞓覺瞓成點樣啦。譬如呢個係琴晚嘅分數啦，佢有3個 criteria 嘅。咁第一個就係你瞓咗幾耐覺咧，或者你成個瞓覺過程用咗幾耐時間咧，咁就7個鐘頭46分鐘。Bedtime 呢一欄我諗應該就係有幾點係真係帶落床瞓覺啦，中間醒咗幾多次 interruptions 就係滿分都係20嘅。咁93分就係評為 excellent 啦。咁我之前都有啲高分啲嘅，即係譬如97分啦。咁就係基本上總共都係最主要最大嘅嘢都係 interruptions 嘅啫。99分啦，我係好似醒咗4次啦，即係總共醒咗15分鐘。咁而以前嘅記錄，就算當時冇 update iOS 26，佢仍然可以幫我俾個分嘅。咁即係譬如呢一晚啦，38分，我嗰晚好似係去咗 O-Camp 啦，跟住好似4點定唔知5點先瞓啦，跟住都瞓得唔係特別好啦，咁所以就38分咯。我普遍個分都 OK 高嘅，我發覺都可能有陣時70幾、80幾、90幾，呢排我盡量都選擇早啲瞓啦。咁所以就可能都有90幾分咯，平均都。你而家亦都可以將你嘅 AirPods 變成一個你部 iPhone 相機嘅 remote 啦，咁你就可以將你部電話可能你擺遠啲，可能擺喺個腳架度，你喺遠處你都可以直接去搖佢控制翻去開始影相錄影咁樣咯。另一個期待嘅更新就係喺電話方面啦，即係譬如有陣時都要打去啲服務熱線，即係可能處理下訂單啊，問下啲嘢啊，有啲技術支援啊嗰啲咁樣啦。咁通常有啲時段係好多人打電話過去啦，咁你要時間去等一個人一個專人去聽你電話啦。咁而呢一段時間基本上你係真係齋等同埋等人同你講嘢嘅啫。咁不過依家呢個 update 咧，你部 iPhone 佢會自己幫你等，咁你就唔需要特登去 mon 住啦。咁而當有一個人佢真係聽你電話嗰陣時，你部 iPhone 會通知翻你，咁你再聽咁都未遲咯。仲有一個去防詐騙電話嘅更新啦。當一個唔喺你 contact 或者應該話一個疑似係識別為詐騙電話嘅人打電話俾你嘅話咧，你部 iPhone 佢會自動去問對方個名啊、打電話嘅目的啊諸如此類。咁佢會收到對方講嘅呢啲資訊，佢先至可以俾你聽電話嘅。Call screening 呢樣嘢 ，Google Pixel 我諗好多年前都已經有呢樣嘢啦。咁不過依家 iPhone 就終於都有咯。仲有就係假設你對 AirPod 佢嘅電量好似係我諗去到一個 level， 即係譬如低電量，即係譬如20%，咁依家你部 iPhone 會收到通知提你去叉電啦。另外仲有一個 Live Translate 嘅功能，咁就係即時翻譯啦。呢個係支援 AirPods Pro 2、Pro 3同埋第4代 AirPod 都有嘅。咁基本上就係你有部 iPhone，佢係用 Apple Intelligence 啦。假設你同另一個國家嘅人傾偈，暫時支援英文啦、法文、德文、葡文同埋西班牙文。咁即係譬如第時我同一個講西班牙文嘅人去交流啦，咁我自己就唔識聽呢個嘅 Espanol 啦，咁對方同我講呢個語言嘅人，我都可以直接同佢交流咯。咁我戴住 AirPods，我嘅耳機基本上係會直接轉成降噪模式啦，咁我就聽唔到佢真係講緊啲乜嘢啦，咁仍然都喺耳機入邊聽到佢翻譯過嚟去我嘅語言係講緊啲乜嘢，咁就方便我可以同佢好好咁交流咯。另外你將你部 iPhone 擺插電器嗰陣時，佢會同你講你部 iPhone 仲有幾耐，即係譬如1個鐘頭多少少就會差到80%咁樣咯。雖然呢個對我嚟講，暫時嚟講都冇乜參考價值嘅啫。咁除咗 iOS 嘅更新之外咧，仲有一啲 iPadOS 嘅更新啦。咁而對我嚟講，我用得最多，或者今次可以話叫最大嘅更新咧，就係呢個全新嘅 multitasking 功能啦。基本上呢個全新嘅界面，算係要另一種去用呢部 iPad 嘅方法。咁呢個就係 iPadOS 26啦。咁我想同我哋之前見到嘅界面冇乜太大分別啦，除咗啲 icon 可能更加 liquid glass 化之外，咁大家只係想去真係試用呢個全新嘅 Window 嘅功能嘅話咧，基本上就係控制中心啦。我撳翻之前 Stage Manager 嘅 icon，咁我哋可以選擇
擇翻以前嘅 Sage Manager 同埋而家都全新 Windows Apps 嘅，咁我要翻 Windows Apps 咧。咁譬如我而家可以開幾個 app 啦，即係譬如我想開 Notes 啦，你會發覺而家放大縮細咧，佢係唔會限制你去到邊個位置嘅，即係佢冇一個鎖死嘅位置啦，佢係比較 flexible 嘅，你會發覺。另外依家每一個 app 佢都有3粒點喺上面啦，同你 Mac 見到嘅一模一樣，可以撳翻放大或者去翻本身嘅 size 咯，或者可以甚至刪埋都得嘅。另外依家上面咧都有個 menu bar 嘅，咁我唔會話佢可以做特別多嘅嘢啦，你都係可以去加個新嘅 note、新嘅 folder， 算係一個完整嘅空間俾你去做更加多嘅嘢咁樣啦。咁我依家我仲可以開多一個 window 啦，即係譬如 Apple Music， 我擺喺呢個位置，我又可以縮細翻。咁依家兩個 app 咧，我又係可以一對一咁樣，一個喺左邊，一個右手邊咁樣直接去分工處理嘅。咁即係譬如呢個我想擺喺右邊，我可以做嘅就係咁樣直接揈去右邊啦。呢個就抌佢去左邊，咁就係咁一對一咁樣去直接對比咯。你中間都有條線啦，同你以前見到嘅一模一樣，你可以任意去校翻佢嘅 size， 即係譬如幾多喺呢邊，幾多喺呢邊。我想加埋 Safari 喺呢度 ，PowerPoint、Books 啊，雖然我都唔知幾耐先用一次呢個 app。咁當我要呢5個 app 啦，依家我又可以隨意去將任何一個視窗擺喺任何一個位置。咁即係假設我想要呢個 PowerPoint 對住 Safari 咁樣擺係可以嘅，你甚至可以將呢個褪過去側邊。得翻一半咁樣都係冇問題嘅。咁而家假設我想離開呢一堆嘢嘅話，我基本上向上一揭咧，咁所有嘢咧就會去到側邊噶啦。而基本上你要睇翻晒所有嘅嘢嘅話咧，你都係去翻你平時咁樣，跟住就會顯示翻喺呢度。咁但係假設我依家我想刪晒呢5個界面嘅話，咁我向上揭一下，再向上揭多一下，就基本上已經冇晒噶啦。咁而家即係譬如我想開翻 PowerPoint 嘅話咧，你會發覺佢個位置咧，同佢頭先我開晒5個嗰陣時個位置依然係喺呢個位置。即係佢會維持翻佢原有嘅形狀啦，原有嘅位置啦。咁我就開翻 Notes 咧，佢本身又係呢個位啦。咁所以依家都喺呢度咯。而我想刪咗佢嘅話咧，我撳翻上面嘅交叉就可以㗎啦。咁就係咁啦，以上就係一啲 iOS 26同埋 iPadOS 26嘅一啲好快嘅一啲我自己用過或者自己期待第時有機會用嘅更新啦。而呢幾日其實都冇話真係花太多時間去真係體驗添啦。其實咁，但係另一方面，我亦都覺得呢個係同其他可能真係冇乜太留意或者花太多精力喺呢啲更新上面嘅人，佢哋 down 咗 iOS 26之後呢個或者佢哋會感受到嘅新嘢咯。所以我都期待第時未來嘅日子都會再深入啲去睇睇以下呢啲更新啦。咁而目前嚟講，我都用過，我都覺得其實係有少少 bug 嘅，譬如有啲 animation 有啲 bug 啊咁樣。咁不過呢啲我相信好快一個 software update 都冇咩係解決唔到㗎啦。大家用過 iOS 26之後，大家最中意或者最期待去用嘅功能係乜嘢咧？大家有冇 download 嚟去用咧？有咩想講嘅話，歡迎下底留言話俾我聽啦。咁就係咁樣，記得撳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就係咁樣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